我今日兩公婆行街買餸。聽你話係呢個茶莊燒鵝奶，啱啱燒鵝奶。係啊，今日燒鵝奶啊，買咗奶粉啦係嘛？買咗奶粉就買燒鵝啦。正啊！佢呢度燒嗰度奶粉好食。街市入邊嗰度。你中意食有嘅，食嗰啲越南風啲比較有心啲。係啊，粗身啲。風粉啦，費事一陣拍出去影衰我啊！買執手尾。咁你有咩數為啫？如果佢唔包你稅，每個禮拜交100，佢納稅就交你買100個。香港係低稅啊嘛。好靚。
嘅燒鵝